早晨，歡迎你嚟到呢一個平靜、溫柔嘅冥想時間。花少少時間，感受呢一刻，你準備起身啦，開始迎接全新嘅一日。而家你唔需要急住去做任何事，好好咁享受當下。輕輕咁將你嘅注意力帶返去呼吸嗰度，慢慢用鼻吸氣，再慢慢用口呼出。每一次吸氣都喚醒緊你嘅身體，每一次呼氣都慢慢放低琴日嘅沉重。而家你可以開始留意你嘅身體，感受一下呼吸喺心口同埋腹部輕柔嘅流動。而家你嘅膊頭慢慢放鬆，然後到你嘅頸部、下巴、面部嘅肌肉都一齊放鬆。啱啱起身，喺額頭嘅壓力、緊張感都慢慢消除。請你幻想有一道溫暖、柔和嘅光圍繞住你。呢一道光非常溫暖、平靜、穩定。每一次吸氣，呢道光都變得更加明亮、舒服，慢慢充滿住你嘅心口同埋整個身體。呢一道光，呢一種感覺，就係新一日嘅能量。清新、安全、充滿可能性。吸氣嘅時候，迎接呢一份新嘅力量；呼氣嘅時候，釋放疲倦、沉重同懷疑。你唔需要再付出更加多嘅努力
去擁有呢一份能量。喺呢一刻，你只需要靜靜呼吸，而家新嘅一日即將開始啦。你唔需要帶住壓力，只係需要溫柔咁迎接呢一日嘅出現。喺心入面輕輕咁重複：今日我選擇正面咁開始。感受呢一句說話慢慢沉入你嘅身體。我容許自己跟住自己嘅節奏，當你身體慢慢咁感受呢一啲說話，察覺一下身體有咩正面嘅反應。我願意以開放嘅心去迎接呢一日。今日嘅開始，冇對或者錯，你嘅存在本身就已經好足夠。而家你可以好好感受身體被支撐同承托住，感受一下嗰種穩定同安全感。無論今日會發生啲咩事都好，你都可以返嚟呢一個平靜、穩定嘅內在空間，輕輕咁喐下你嘅手指同腳趾，慢慢加深你嘅呼吸，將呢一份清醒嘅感覺溫柔咁帶入你嘅身體。而家你唔需要心急，只係需要慢慢咁、自然咁醒啦。當你準備好，請你慢慢張開眼睛，將呢一份平靜同埋新嘅力量帶你進入今日呢一日。希望你呢一個朝早可以溫柔
順利咁度過，亦祝你呢一日充滿住安靜同埋堅定嘅力量。Have a good day。